大家好，喺受難節嘅時候，我哋一齊睇下耶穌基督佢喺之前一晚，佢同門徒一齊去食逾越節嘅晚餐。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最後的晚餐。而逾越節喺以色列人當中係一個好重要嘅節日。逾越節其實係出自於出埃及記，係當其時以色列人喺埃及入邊做奴隸，摩西要帶佢哋離開埃及進入應許之地。但係當其時嘅法老王佢阻止咗，神就藉住十災嚟到使法老王嚟到去放行。而喺十災嘅當中，第十災就係殺長子嘅災。呢一個嘅災難就係神會派使者去到逐家逐戶入邊，將佢哋嘅長子嚟到擊殺。但係神就叫以色列人，佢哋要避過呢個嘅災，佢哋首先要揾一隻身無殘缺嘅羔羊，將佢宰殺，然之後用佢嘅血塗喺佢哋嘅門楣、門框上邊。當使者去到佢哋家前邊，喺門楣、門框上邊見到呢啲嘅血，使者就會越過去，唔會進入佢哋嘅屋嚟到擊殺佢哋嘅長子。當其時嘅以色列人，佢哋要信神點樣嚟到去拯救佢哋，跟住佢哋要行動，佢哋要去揾一隻冇殘缺嘅羔羊，然之後將佢宰殺，將佢哋血塗喺門上邊，就係咁樣，佢哋就會逃過呢個嘅擊殺。而復活節入邊，耶穌基督就喺呢個逾越節嘅期間，佢成為呢一羔羊，佢喺十字架上邊被宰殺，佢嘅血流出嚟到去拯救世上邊嘅人。而我哋只要相信神係為我哋背上我哋嘅罪，佢嘅血係為我哋而流，我哋要接受佢成為我哋嘅救主。其實呢啲嘅意思同當初逾越節係一樣，神當時拯救以色列人，要佢哋避過宰殺，就用一隻代罪嘅羔羊作為一個記號。而家呢一隻代罪嘅羔羊，正正就係耶穌基督。就讓我哋用呢個嘅復活節嚟到好好嘅回想、紀念神、紀念佢嘅救恩。我哋更加嘅應該要感謝，多謝神俾我哋呢一份嘅禮物。